嘅高手陳順明師傅出場啦，為大家表演北勝嘅蔡李佛小十字拳。我哋睇之前，我哋俾啲掌聲，我哋咁多位好受尊敬嘅師傅啦，好唔好？蔡李佛 style by Master Chen， 陳順明師傅的北京蔡李佛的小十字拳。喺度講講啦，陳順明師傅亦都係桃李滿門嘅，咁亦都可以見到好多學生咧喺好多比賽中咧係獲獎嘅，亦都係好熱心咧係將我哋嘅中國功夫咧係推崇出去嘅。就係正正有呢啲大師傅，亦都佢哋嘅無私嘅心嚇，我哋可以將我哋嘅國術咧係傳揚落去，發揚光大。多謝所有嘅師傅，好，多謝陳順明師傅之餘，我哋有。